咁咧好啦。第二度真係使呢啲錢啊，我係做過呢一個機鐵嘅，我哋做好多工程啊，大部分都係俾鬼佬，俾啲 consultant engineer 賺晒嘅呢啲錢。嗰個顧問費相當之昂貴嘅，係啊。而且香港起親呢啲咁大型基建係全 Q 世界最貴㗎，嗰啲專家嚟到香港都未人見過一條鐵路咁貴。大家知唔知道？淨係一個西鐵啊，結果起咗400幾500億，係貴過乜嘢？你知唔知咧？西鐵係貴過京九。咁短嘅路線，喂，喺香港西面兜個圈仔啫。喂，貴過北京去到九龍嗰條鐵路，你信唔信啊？真係呢個係咪淨係平過呢個即係上海同浦東嗰個磁浮鐵路啊？嗱，上海到浦東磁浮都50幾億啫嘛。我仲喂，香港整咗幾百億㗎，即係嗰啲起嘢嗰種貴法係，即係你簡直係難以置信嘅，即係起呢啲基建係。唉，所以即係呢個真係冇得講嘅。喂，民主黨就講呢啲咁樣嘅嘢，冇讀經濟啦，可能佢哋真係係。但係好似唔止佢哋反對喎，係嘛？公民黨都反對喎，係嘛？唔知啊，嗱咁講啊，即係我知道，淨係即係好似唔止佢㗎。所以頭先我問嗰個問題就話，即係基於而家個政黨嘅形勢咧，你點可以形成到一個民間嘅動力啊？即係將呢個動力咧，就再去咁問題，我哋咪好多時間去做呢啲嘢，我哋即係一定要揀呢啲有啲意義嘅嘢去做啦。即係如果要做咧，就真係一定要，即係你要 carry through 到底啊嘛，即係咁樣。嗱，我諗咁樣，蕭生如果真係有心去做呢樣嘢咧，其實首先要寫一封公開信啦。係啊，呢封公開信本身要需要啲咩嘅元素咧？第一係有足夠嘅說服力。即係你好用好淺白嘅語言，好即係簡潔嘅篇幅去講到俾香港市民聽點解要做呢樣嘢？呢樣嘢個好處喺邊度？如果唔做呢樣嘢個壞處喺邊度？嚇咁啊夠噶啦！咁我哋即係基於即係譬如話我哋呢個香港人網嗰個而家嗰個上網嘅人數咧，其實有足夠呢一個宣傳嘅效果嘅。即係再由呢一方面擴散出嚟咧，其實我相信咧。如果係得到嗰個市民嘅認同咧，其實係形成到一個政治嘅影響力喺度嘅。咁所以我諗就係個關鍵，首先係邊個人去寫呢個公開信。咁阿蕭生，其實你已經心目中我諗已經有數㗎啦。啲網友有冇咩意見啊？網友頭先就問，就話你咩講咗嗰個係邊個，但係你有冇講啊？我唔記得咗你頭先講咩題目添。唔係嗰個人，我哋唔需要去討論嗰個人啦。我反對嗰個係唔係？佢話佢支持，有支持攞呢件嘢嚟。但係你話咩話係你我哋唔係好中意，冇中意嗰個人啊。但係我諗最終嘅問題咧，睇件事做唔做成嘅啫。即係呢件事可唔可以完成佢啦？好多網友都係支持緊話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條友就好多人即係。好多我哋嘅網友好多人都唔中意佢，而佢係想做特首噶嘛，即係想利用呢樣嘢嚟做特首。如果所以你咪要 PM 佢咯，所以咪 PM 佢咯。我哋出咗聲先，你起碼夾低咗佢。你首先呢樣嘢，嗱，因為佢就將我呢個 issue take up 咗嚟做特首嘅本錢啊嘛，即係咁樣。仲有一樣嘢最緊要就係唔好俾佢講到係佢自己諗出嚟嘅。呢樣嘢即係立此存照，係即係呢個節目嘅蕭生。第一，即係首先提出嚟噶嘛，1萬蚊呢個數啊，唔係講派錢呢個意念啊。OK，咁啊呢個此其一啦。嗱，另外一個問題咧，我想追問蕭生，電影咧，即係個私有化問題咧，就喺個25號應該係即係最遲。其實喺呢段時間咧，因為我今日都睇下譚兆興嗰個專欄啦，佢特別提到，即係為佢有律師朋友講佢講喂，其實係有計可以即係透過法律嘅途徑咧去，即係將佢私有化暫緩。蕭生，你到今日點睇電影私有化呢個問題？嗱，咁樣嘅，即係 prime defence 係存在，表面證據係存在。佢呢一個係呢一個，佢嗰班人因為有好多人係一致行動，可以懷疑係一致行動人士。即係咧，今日啊邊個問我其實 Human 嘅秘書嚟問我其實未詳細同佢講，大家聽下網友我諗出嚟嘅方法咧就係咁樣嘅。咁如果其實我上個禮拜諗住考唔考慮 take 唔 take action 咧，就唔係佢哋咁樣做嘅，就係要揾一個8號仔嘅小股東向法庭申請一個禁制令，one party 嘅，即係就係入稟一個禁制令。個禁制令咧唔係禁止電盈私有化，而係禁止電盈買佢嗰手強制買佢嗰手股票。
只要跌咁個損失咧就呢個就吹漲電盈㗎啦。只要一手股票買唔到咧，個私有化就失敗㗎啦，即係咁樣係。嗱，後邊呢一 part 我真係要問問，係咪真係買唔到一手就爭一手係佢係冇辦法強制買，個私有化就失敗㗎啦。嗯。咁你向法庭申請，因為基於懷疑你一致衡量人士呢個裁決無效，因此唔准電盈強制收購我嗰手股票，咁樣電盈就彎咗㗎啦。我只要一個就得㗎啦，一個就得㗎啦，就一手股票買唔齊，電盈嘅私有化就崩潰㗎啦。好似阿 David Webb 都有幾手喎。因為咧，你如果想去禁制電盈進行私有化咧，就唔得啦，因為佢可能引致電盈好大，佢話引致電盈好大嘅損失啦。咁你就賠唔起啊，因為我梗係冇錢嘅人去申請啦。佢最驚，但我禁制你買我嘅手咧，就係合理噶嘛，即係因為呢個 prime deface 呢個表面證供係成立噶嘛，呢樣嘢係。我唔中意賣俾你啊，即係咁樣。阿蕭生頭先講嗰第一 part 個咧，我諗係相當之合理，因為咧，如果佢到期時呢個法律嘅嗰個訴訟一輸嘅話咧，嗰個原告咧孭嗰筆費用咧都相當之係緊要㗎。所以你即係如果用第一個方法咧，我諗會好多人咧係唔係太夠膽試咯。但係你後邊嗰個我就因為我今日先聽你講啦，我又唔係咁太快去作出一個反應住。但係問題就係話，其實如果呢個電盈嘅私有化，我哋唔阻止佢咧，係唔係即係呢啲日後嗰個即係呢間公司佢派嗰個股息嗰個就任佢決定嘅。嗱，而家係有一個講話就話，喂，私有化咗之後，嗰20億就拎出嚟派。咁主要都係落翻大股東上面嘅啫嘛，係咪即係如果第一 part 完成咗，第二 part 就佢仲加恐嚇嘅，嗰個係恐嚇嚟噶嘛，即係話如果私有化失敗，以後唔派息。咁冇得咁講，冇得講以後唔派息嘅啫。即係咧，即係呢一個李嘉誠咧，即係其實97以前李嘉誠嘅 reputation 咧就好啲嘅，佢呢兩個仔咧就真係好大鑊。個大仔咧就係乜嘢小錢都刮嘅，即係呢一個係。呢個細仔咧就係即係對啲女啊嗰啲咧就好闊佬，Isabella。哇！但係即係我覺得佢真係即係李澤楷有啲地方係天才嚟㗎，淨係即係幾十億賣咗個衛視俾梅鐸，而係天才。梅鐸嗰啲係龍江，如果即係衛視蝕到今時今日蝕到佢喊嘅，即係幾十億賣咗單嘢翻嚟係，即係咁樣。即係呢個人咧就聰明嘅，但係就我都唔明白一樣嘢咯。即係如果你話個人咁聰明，點解唔搞下實業啊？搞啲即係對，唔好講下社會啦，對香港嘅企業都有啲即係貢獻嘅嘢啦。實際上唔需要做啲咁嘅嘢嘅，唔係即係咁，即係同埋即係做人嘅嘢，佢點都有成100億身家啦。即係發財就立下品，唔需要賺埋嗰少少，或者你 generous 一啲又點樣，即係咁樣係。係啊，我都唔明，我就正想問你。點解呢個4個半呢個價，不如點定出嚟嘅咧？冇㗎，4個半個價。首先因為由4個2個價，最後因為拖時間就加多3毫子，即係咁解。唔係因為如果好似以前，我唔記得佢有冇講過啦。我依稀會記得，其實8號仔呢隻股票起碼都應該值6蚊以上。即係當然唔好講話啲股息嗰啲問題啦。即係其實今次最傷嗰啲老人家嘅心就係因為好多人買，當初買咧，其實係諗住收息噶嘛。你蝕咗唔好講啦，就話喂，你而家連即係嗰啲棺材本啊，即係林老諗住喂每季攞翻啲啊嗰啲都食咗。而家其實即係當然咧，佢做咗輪2個幾添，即係個市咁好咁曳4個半咧，其實咧佢跟住又唔派息咧，其實你佢賣咗俾佢咧就好過嘅，但係啲人情願唔要嗰4個半。係啊，因為太谷氣啊。係啊，情願同佢死過，跟住仲係鬥氣，一係根本就去到係啊，即係所以件事咧，如果係處理得好啲咧，都唔會好似而家呢個咁嘅情況咯嚇。但係咧，阿先生，你點揣摩啊李澤楷呢個人嗰個心態咧？佢都幾少爺脾氣嘅，即係當大家知道即係市面嘅傳聞啦，即係咁樣。第一就嗰陣時我住喺旭龢道嗰陣時，佢阿媽住喺我哋頂樓啊嘛。喺嗰度自殺死噶嘛，咁後來就聽講話就係嗰一輪佢就將架，因為阿媽死令佢太傷心，佢將架遊艇車咗上岸啊嘛。大嶼山啊，係即係有好似有報紙咁寫，不過唔係好多張嘅，好似一張夠膽寫咁講嘅嚇。咁第二日就即係呢個消息冇延續落去啦。即係都可以提一提啦。即係當年我哋喺阿毓民做《癲狗日報》嗰陣時，我哋都做過個消息㗎，就係講阿李澤鉅被綁監，冇人敢 follow 㗎。咁 turn out 件事好多年之後就證明係正確咯，係證明係真事咯。因為
而且甚至當即喺呢個消息即係被證實之前咧，我哋自己私底下同啲和黃嗰啲高層啊，即係啲洋人啦，佢哋都知道呢件事。係啊，即係會唔會係涉即係個傳媒咧？當其時已經涉於嗰個李嘉誠呢啲咁嘅淫威啊，即係佢嗰個咁嘅影響力之下咧，其實好多批評啊，甚至新聞都唔敢做咯。咁我諗到呢樣到今時今日都係咁樣啊。咁就係